所以佢真係奇係嘛？但係上到嚟係4隻嘅，咁啊着數咗，梗係食㗎啦。接落嚟試下，我啱先挖出嚟嗰個南瓜，老婆試緊，佢話好粉，因為我啱先咧就挖呢部分嘅。跟住仲有係啊138喎，可能遲啲會平啲啦。呢啲一槍，同埋佢呢個係矮腳嘅，嗱一煲有2槍咯。各位觀眾早晨啦，今日係星期4啦嚇，咁咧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中山6路啊西門口地鐵站上邊，咁啊今日咧就同個老婆去飲早茶嘅，就喺呢個叫做西門口地鐵站 D 出口出嚟嘅。所以呢個茶樓咧都開咗差唔多半年㗎啦。咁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喺再往前邊去到大概係中山7路啊，未到中山8路咧，係有佢分店嘅。但係咪同一間咧，我唔係好肯定，因為咧平時經過呢度啊，都見到好多叔叔阿姨啊，朝頭早過嚟飲茶嘅。嗱，食飯都好抵嘅，粵廚家宴乳鴿啊29蚊8啊，唔算抵啊嚇！燒鵝喎29蚊8啫喎，又係抵食㗎，係啊！咁啊再嚟啊呢度咧，呢個點心響83折，我哋就係嚟試呢個啦嚇。咁啊除此之外咧，早餐唔係正餐仲有好多啊，湛江雞啦，酸菜魚啦，又或者啫煲啦。咁啊要上去咧就喺呢度嘅，佢喺寫字樓下邊嘅，就喺呢度啦。應該因為佢唔係話5折嗰啲咧，應該唔會係太多人嘅。嗱，新裝修半年，幾靚喎，幾企理喎嚇，幾闊落幾大張台喎嚇，係啊，好啊。可能我哋嚟得夠早啊，人不是太多。嗱嗰度啦，不如好啦，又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，粵廚家宴。咁咧朝頭早7點半開門，然之後茶位係哇都唔平啊，10蚊位啊嚇。咁咧最平小點8蚊，最貴優點32蚊。我哋呢個都6蚊。哦6蚊嚇，係6蚊，我哋呢度。呢啲係10蚊嘅。咁咧全部點心都係有8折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始終都係新開嘅茶樓啊，佢就冇咁多話嗰啲4點8折啊，未使打嘅價格戰，而且附近咧茶樓其實並不多嘅嚇，咁所以咧就價格企得比較硬啦。咁啊睇下咩食啊，腐皮卷啊，我中意食啊，又或者蝦餃王，我老婆想食啊，手工啊豬肉丸喎，X 好醬金錢肚呢啲都係想食嘅。咁仲有呢個添，呢個不必啦吧嚇，又或者呢個養生黑蒜雜菌餃，可唔可以試下咧？中山小欖粉果又有啦嚇，呢啲係有圖片嘅點心啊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冇圖片嘅，譬如話蒜蓉蒸陳村粉啦，我不是太喜歡啦。咁因為食唔晒可以打包嘅，因為而家喺廣州啊嘛，咁啊所以叫多啲問題都不大。哇！呢個得意喎，係咩？係啊，嗱呢一種優點係喎，唔要紅米腸要，咁啊係。譬如葱菜牛腸特點，你可以叫呢一個咯。係黑松露雞蛋腸添啊！咁得意嘅咧，燕窩喎佢話。不過會怕係咪燕窩？咁啊再嚟仲有呢個啊象形蘑菇包，都係好有特色啊！日式龍利魚撻我唔係好中意龍利魚。榴蓮雞蛋呢幾有特色啊！呢啲香芒南瓜薄撐喎，呢個係榴蓮酥，韓式紫菜卷又有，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佢哋即係最旺場咧，其實係飯市嚟嘅嚇，就係嗱，就算呢個至尊燒鵝原價68蚊，原價睇清楚啦，原價168，特價98啫喎。特價即係肯定係要搭配㗎啦，一個搭一個㗎啦咁啊。咁你又淨係叫個燒鵝咁樣咯？係啊，加個蔬菜咁啊，係咯。
不過呢啲早茶時段冇供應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呢度仲有啲點心啦，寫住撈粉38哦，牛腩腸粉，同埋咧一早我見到有叔叔喺度食炒牛河，落單啦。餃子嗰度有。好啊好啊，落好單啦嚇。咁啊呢個係未打折嘅價錢嚟嘅，未打折加埋大概100蚊到啦嚇。咁啊打埋先係80蚊啦。4款點心，牛肉丸、雞蛋腸、煎餃同埋鳳爪咯，大概就係咁。早茶通常都係呢幾款嘅啫。咁有冇比較特別嘅茶樓咧？係有嘅，我哋上次去過嗰個叫做鹿鳴酒家係幾特別嘅，同埋銀燈，銀燈都係出品係比較有特色嘅。碌明幾好。係鹿鳴幾好，環境好，但係就最唔好咧就係交通不便利。如果各位觀眾冇揸車嘅咧，即係連我哋有興趣行碌明嘅其實係，即係我哋其實住得好近啊，唔怕同大家講埋，但係都係要揸車去嘅。咁你就知啦。踩單車佢。即係你去嗰個碌明嗰度。咁啊，仲有個辦法就係講鹿鳴啊嚇，我講就係坐喺動物公園地鐵站出嚟坐245巴士入去咯，都要半個鐘嘅。嗰部巴士仲可以去白雲山添。唔使你喺小北路打幾蚊車，又得，係啦，幾好嘅。小北路小北地鐵站入去嘅都唔使跳標嘅。唔使跳標。咁至於我哋今日呢度飲茶呢度咧，就喺西門口地鐵站 D 出口上嚟咁啊到啦呢度嘅。有直接有 lift 上嚟嘅，又或者中意行手扶 lift 都得，幾方便嘅。咁我哋飲完茶之後咧，打車唔得，唔係講打車。如果我哋今日飲完茶之後咧，就會去西華路市場買下餸，睇下有冇啲咩熱氣嘢，咩炸彈散啊嗰啲買咯。幾分鐘咧，煎餃就送咗上嚟啦。老婆喺度講緊貨不對版，因為咧咁嘅嗱呢張圖上邊咧就係3隻嘅。所以佢真係奇。係嘛？但係上到嚟係4隻嘅，咁啊着數咗，梗係食㗎啦嚇！又係呢種大煎餃，冇所謂嘅，食唔晒打包煎餃呢樣嘢，咁啊唔使去城城買煎餃啦嚇！中午哇你睇咁鬼大隻，係啊好誇張啊！咧俾大家對比下，呢隻係個碗嚟嘅，成隻碗咁大啊，真係誇張。圖片多過實物咧，都係會喺南海出現嘅啫。南海飲茶就好多時候都會有呢種情況嘅，廣州都有嘅。皮都夠脆嘅，裏邊就都係正常啊，韭菜、肉，有少量嘅葛咯，沙葛咯，仲有啲木魚絲啊。其實咧呢度點心咧最大好處咧就係飽肚同埋夠健康，因為有蔬菜。佢嘅皮呢度都煎得好脆嘅，皮係薄嘅，呢啲咁大隻嘅餃子，全部係先蒸。係，先蒸熟，再煎。如果你喺屋企自己包嘅，唔好包咁大隻。就唔好包咁大隻。嗱呢咁大隻咧，又好有可能講自己屋企啊，就會唔熟嘅。唔係，我成日整㗎以前。又幾爽口喎，裏邊啲蔬菜。其實我食啲煎餃咧，我唔中意佢肉太多。肉只不過係一個點綴，好多酒樓係呢度有行上啲有樂圖軒，嗰度平到鬼。係啊，但樂圖軒裝修環境冇呢度好，呢度新裝修嘅啫。咁啊，如果去西華路又有茶飲啦，仲有邊度？真係有咁多次喺嚟呢邊度，對面已經係啦。對面邊啊？對面啊，回民飯店啊。哦，回民飯店。一路數落去，我數俾你聽啦。落到去行前冇幾耐就中山七嗰度啦。一堆咯。中山七嗰度就飲茶邊兩間啦？點心王子同埋嗰個懷舊茶樓。個懷舊茶樓叫做官祿茶居。哇！你睇好多同學仔放假陪阿媽過嚟飲茶，好似兩姊妹咁啊！哦，唔係真係兩姊妹嚟嘅，我唔係阿媽嚟嘅。再次講明咧，如果茶市係冇5點8折咧，都好難做嘅。啱啱咧有冇睇新聞啊？我哋上次去芳村嗰個咧
嗰個開埋名都唔怕，新聞有講㗎，唔係我講啊。嗰個漁民新村啊，唔做啦。好，我哋嘅腸粉又到咗啦，呢個係雞蛋腸嚟㗎，嚇，係啊。你飲茶有好多時候都唔中意食預製嘅，咁呢啲咧就係4塊或者6塊，入邊四方方嘅，好似係廣州酒家即係你喺超市捲住嗰種，係啦，嗰種腸粉一打出嚟，即係好似港蛋間啲就係超市入係啦，公仔點心嗰啲丁腸粉就係咁樣樣㗎啦嚇。我咧成日講好吟沉都會講啊，就話呢個有廚房嘅餐廳咧飲茶咧就飲得過㗎啦。係啦，嗱整啲腸粉都係唔同啲，起碼隻碟都大啲啊，陰公嚇，隻碟仲熱添，係喎。有啲條菜係凍嘅。仲有條菜附送添。有啲如果係叮嘅咧，菜都冇㗎嘛，係咪先？點整條菜啫？嗱，呢個咧就係黑松露雞蛋腸啊，唔平㗎嚇。咁咧，但係咧嗰個哥哥咧，其實呢度係要摁拉佢先得，佢係完全唔知嘅，佢應該將啲豉油倒喺呢度，佢一嘢倒晒落啲腸粉度，不過算啦，好滑嘅啲腸粉，咁樣嘅，真係滑嘅喎，同埋有陣菇菌味咯，相信應該就係黑松露嘅味。通常我食黑松露咧，因為我唔係太喜歡，就食過上次嗰個喺銀燈嗰個炸芋角咧，其實都食唔出咩味。今次咧算叫做比較清晰咁食到黑松露係咩味。不過呢啲當然唔係話好靚嗰種啦。老婆喺度講緊啲油好香，但我咧更欣賞個腸粉夠滑。你睇嗱咁樣嘅喎，係咪？佢一大條嘅。想滑就唔好掂雞蛋腸。係啦。咁但係雞蛋腸佢都做到咁樣，算幾好喎。想滑就瘦肉腸、肉碎或者牛肉碎。雞蛋咧攤喺上邊之後咧，咁啊好似呢啲咁咧，咪唔滑咯，都正常嘅。但係即便係咁咧，都好滑呢個腸粉，仲食埋條腸粉，跟住仲有牛肉丸。同埋嗰個鳳爪，我好期待啊！腸粉，哇，好似夾緊啲水咁嘅，我夾晒咯喎。睇下腸粉浸住唔好啊。雖然呢度打折唔係話好勁啦，但係最起碼佢唔會寫到個價錢高50蚊咁，然之後打個3折俾你冇用啊。炒牛河70幾蚊。係啊。然之後打個7折咁樣。哇！大佬咁你咪真係玩大佬。我最期待嘅貝南瓜鳳爪嚟啦！鳳爪，因為其實南瓜好難蒸㗎，好難蒸得熟㗎。哇！咁樣嘅喎，仲有個南瓜食添。係啊，可以攞嚟羹去北嘅，羹乾淨。我再嚟咧，仲有哇咁大粒牛肉丸喎，幾誇張。先試下個南瓜先。仲有個南瓜食。係咯，就有個南瓜食下。你北你都係鳳爪先。應該要先食完啲鳳爪，再到南瓜。首先講下個鳳爪先。炸得夠腍，但係咧又唔會爛，啲汁味咧可以入得到去嘅。就係咁啦。好似呢一部分咧，好好食嘅。我哋成日都去飲茶啦。咁咧幾平嘅飲過，幾貴嘅都碌明啦，應該算係呢個咧算出品食物嘅質素啊中高啊咁嘅價錢。試過啦，接落嚟試下我啱先挖出嚟嗰個南瓜，老婆試緊佢話好粉，因為我啱先咧就挖呢部分嘅。哇，係喎，真係好粉喎，栗子咁，佢講嘅完全正確。仲要咧我係挖殼呢度嘅。個殼都咁粉嘅喎，呢個品種特別粉嘅，我唔知點解。唔貴，好平添嘛，仲要。係啊，好鬼平啊！特別有時喺西朗咁樣刀到鬼咁樣。係啊，西朗市場成日見到。乜鬼啊！但係佢最麻煩嘅地方就係好難熟咯，你要切開佢嚟蒸，又好似浪費咗啲嘢食咁。咁樣挖。新開嘅
但係咧就要攞另外一隻羹壓住佢先得咯。尤其啲南瓜咧溝埋咗呢啲鳳爪嗰啲汁之後咧，仲好味喎，幾好呢個。呢個真係幾好。皮都我知啊，係皮都可以食噶嘛。一啖好似栗子啊，好似番薯咁樣嘅南瓜，接落嚟最後咧就以一個牛肉丸結尾啦。咁大粒牛肉丸，但係喺呢度要俾個好評佢啊！我試過啊，喼汁嚟嘅嚇。近期食牛肉丸又試到有喼汁嘅，咁啊不多啊，咁大粒哇！跟住咧浸滿啲喼汁，因為同老婆兩個人食就冇所謂啦嚇。實在誇張，我都好耐未食過咁大粒牛肉丸嘅。係啊，又可以喎，夾住佢咧，我啲筷子功都算叻㗎啦，都係跌咗出嚟啱先。咁啊嗱，夾翻上起身啦。佢裏邊啲肉咧唔係話嗰種好散好削嗰種感覺嘅。幾好呢個真係，有時好大粒嘅牛肉丸咧，係好容易做到嗰種好散好削嗰種情況出現嘅。咧太大粒咧，怕蒸唔熟，一蒸過熟咧又過火，咁所以咧呢啲咧就要好下功夫啊。至於點樣可以令到佢又唔散咧，多啲牛肉咯，係啊。佢雖然得3粒，但係好大粒，同埋有少量腐竹。雖然單價睇上去好似幾高。但係咁嘅環境嚇，同埋咁嘅食物，有俾佢咁平嘅。係啦，如果佢繼續係做就鬥平嘅，冇乜意思啊，係嘛？茶市就唔好做到咁平啦，佢飯市係好火爆嘅，我就知道。因為嗰個燒鵝底啊嘛。係，經常行過見到咧，都係成架 lift 坐滿父老攜幼咁嚟食嘅，都係開平嗰個好啲，即係嗰個我哋住酒店嗰度。嗰個，嗰個牛肉丸真係好食。佢嘅話唔差，但冇嗰肉味。都有嗰種肉味嘅，嗰種牛肉嘅香味。但係就食唔到個陳皮咯。但馬蹄同埋芫茜都係有嘅。咁咧，我哋埋咗單啊，88蚊4毫，咁啊都可以啊，比我想象中仲少咗錢添。都唔知點解啊。總之就係啊，減咗啦，15蚊6毫4。如果加翻咪啱我100蚊，我咁啊差唔多啦，同我預計嘅差唔多啦。不過仲有都有打包嘅嚇餃子，因為佢份量真係夠大，係啊，食兩隻餃子飽鬼咗啊！你一個粒牛丸好誇張啊，好誇張啊真係！餃子一掉埋落去嘅，掉埋落去，全部一撈過擺埋一齊。好啦，我哋係飲飽茶落樓啦。各位觀眾，如果嚟得夠早，咁啊揀翻坐窗口位呢邊會好啲。我哋都晏咗啦，唔夠嗰啲叔叔阿姨。快手啊！咧就喺匯豐嗰幾個字嗰度咯，係啊，幾好嘅。咁啊，匯豐都開門啦嚇。呢個匯率幾錢啊？4點嘅存款利息喎。係啊，睇下存款利率幾多。呢個係匯豐銀行嘅喎，唔同嘅噃。呢個係美元指定定期存款，佢仲有好多。個人大額。2.85咯。係幾多年啊？唔知啊。3年。5年啊！嗱，上邊啊，仲有4%咧，係2萬蚊美金新資金嚟。佢要有100萬。100萬。2.85㗎。係啊。以前啊，匯率高嗰時啊，4點幾、5點幾、3年啊，各大銀行。而家啊，啲利息啊真係降。存款利息降係嘛？美國嗰邊啊，繼續唔減息喎。好啦，唔係我哋熟悉嘅話題唔講啦嚇。咩啊？長期都係低利率啊嘛，人民幣係因為借貸壓力比較大啊嘛。低利率唔得啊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去西華路市場，就喺前邊一直行。我而家企緊呢度咧就叫人民北路。咁人民北路分咗2部分嘅，一個我而家行緊呢部分啦。另外咧去到東風路嘅時候咧，佢會分開2邊。嗰邊更北嘅人民北路咧就近盤福路嗰邊嘅。啱經過呢度附近，見到對面有麗豐，又同大家講下呢個酒店嘅價格啦。咁有好多觀眾問我究竟我喺邊個App 度訂酒店嘅咧？其實咧
我就係喺美團呢個 app 度訂酒店嘅。咁啊習慣嘅，其實好唔好見仁見智啦嚇，又唔可以講佢唔好啊。多咯，選擇夠多咯。等我睇下麗峰先，就係對面呢一個啦，西門口地鐵站店咁啊，就正喺對面嘅。去西門口好方便，去西華路都好方便嘅。咁咧最平大床房係冇窗啊，人哋寫到明嘅，係320蚊。咁啊冇早餐雙人房都係冇窗嘅，如果有窗嘅咧就應該係好多都係冇窗嘅喎嚇。冇早餐343蚊，合理啦嚇。雙床房咁啊，如果係去到最貴啊452蚊大床房。喺呢度除咗去西門口以外，除咗去西華路以外咧，前邊往右轉仲可以過到去光孝寺各種啦嚇。咁啊都係傳統意義上嘅旅遊旺地嚟嘅。甚至乎咧，如果喺呢度去上下九咧，都唔係好麻煩嘅啫嚇。咁啊識行路嘅還可以啊，行路去都得。但係如果話唔識路咁就打架車過去咧都 OK 嘅，因為西門口地鐵站係1號線嚟嘅。1號線附近去龍港所又得啦，公園前又得啦，幾好，300零蚊。呢啲好傳統嘅麵包鋪啦，呢個都算傳統嘅，因為佢有自己焗爐啊嘛。咧，我哋嚟到呢個十字路口位啦，一直往前行，呢度斜斜地過去咧，就去西華路嘅。咁啊，呢度係近人民路呢邊。不過再嚟往右轉呢度靜惠路，咁啊可以過到去光孝寺啊各種嗰個方向啦嚇。咁啊，所以話咧，呢度係傳統意義上嘅旅遊區就係咁啦。我哋喺前邊嗰度過馬路。冇錯啦，就喺呢個位置，你見到美心西餅咧，咁喺呢度轉過去往左轉，就可以去到西華路嘅啦。咁啊西華路美食天堂。咁但係咧呢度就比較近人民路啊，人民路，因為西華路咧分咗兩邊，中間係俾康王路截開咗。康王路又好近上下九步行街嘅一條路啦。咁如果講多嘢食啊熱鬧嘅咧，其實係喺康王路後邊近彩虹橋地鐵站嗰邊嘅。今日我哋過嚟咧睇下啲年味啊，越嚟越近年啊嘛，咁啊已經開始見到有年桔賣啦嚇，138蚊一盤喎，唔平喎。跟住仲有138喎，可能遲啲會平啲啦。呢啲臨近過年之前最平㗎啦，38都夠膽嘅。至於琴日咧，我就喺龍肚尾市場咧就見到嗰啲蝴蝶蘭一槍係25，即係一支啦嚇，一支25合理啦嚇。因為花呢樣嘢咧講時節㗎，要講氣温㗎。嗱呢度咧20蚊一杯，嗱咁樣嘅一槍，同埋佢呢個係矮腳嘅，嗱一杯有2槍咯。至於呢邊全部都係年桔啦。
咁有觀眾可能會問下，哇咁樣佔道經營擺晒出嚟得唔得咧？過年係得嘅，咁啊可能簡單要同街道報備下咁就係㗎啦嚇。但係你唔好咁過分咯，都出去阻住銀行做生意咁啊，梗係唔得啦嗱。連對面銀行咧門口咧都擺滿好多吉㗎嚇。呢啲如果按先頭嗰個價格對比，可能都要成200蚊啊。今年因為天氣凍啊，又凍又熱，又凍又熱，可能就係因為呢啲原因咧，導致到價格貴吧。因為唔係咁多人屋企中意放。嗱咁啊幾好，唔知大家啱先聽唔聽到啦？媽媽啊教小朋友過年咧點樣同啲老人家拜年，咁啊講下啲習俗簡單嗰啲，咁啊幾好啦。以前呢度就係好多酒店啊，開咗咩酒店啊？係喎，對面又有酒店啊！呢度係光復路，一路往反方向行咧就可以去到上下九步行街嘅啦。不過好遠㗎嚇。咁啱經過啲字又咁大隻，又睇下附近樓價啦。西華路50平方米150萬喎嚇，呢個啊光復北路即係附近啦，46平方米135萬喎。歐家園有電梯嘅340萬，嗰個好嘢嚟嘅，係啊，450萬總價。但係都裕富廣場都係啦，裕富廣場梗係知啦，3萬幾蚊1平方米。咁基本上都係咁咯。西華路舊啲呢啲就3萬啦。舊嗰啲又係樓梯㗎啦，應該係有啲係用樓梯添，歐家園就340咯，即係100零萬就得。依家係樓梯樓嚟嘅。樓梯樓哦，西華路。樓梯啊3萬蚊我都要。廣州老城區嘅樓價咧就係咁硬淨㗎啦。不過咁樣啱啱又有新政策，120平方米以上嘅唔限購。咁都算係利好嚟嘅嚇，有啲舊屋但係好大面積咁啊，但係不多咁樣啊嚇嘅話唔限購咯，唔限。好似力信嗰個咁啊，之前咁啊10萬8萬一方，而家嚟到4、5萬咁樣。好啦，唔好講呢啲啊，我哋買餸。嚟到呢度又同大家科普一下啦。對面見唔見到登峰酒海鮮酒家咧？就係之前我哋嚟西華路，如果要飲茶嘅話咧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選擇嚟㗎啦。好老式嗰種茶樓飯店嚟嘅，就唔算話好靚裝修，但係咧夠傳統、夠懷舊嗰種咯。同埋我哋都喺度遇到過觀眾嘅，咁啊即係抵食啦。咁至於西華路咧，就係好多時候啊揸車我哋都唔會經過，我試過一次揸車經過，好難行嘅，仲要我嗰部車仔咧已經係超細部㗎啦，都好難行，因為點解咧？好多時候咧呢啲流動小販咧就會攞啲水果啊各種出嚟賣嘅。呢度咧鮑魚尾咧每年都係會咁啊，攞啲蛋散出嚟賣咯。好似呢個咁樣20蚊一斤蛋散，手工酥通常會叫角仔啦嚇，又或者油角咧20蚊一斤，仲有煎堆32蚊都有嘅。流喎，又有啲糕點，乜又食得，又可以攞去拜下祖先啊嘛，幾好啊！咁至於呢條街咧，又開始多嘢食啊！我有時候經過呢度咧，就算唔拍片都好啊，有2個地方會選擇嘅。第一個行入去第一樽裏邊就買個瀨粉啊，真買㗎，係啊！再行前少少成煎餃，如果1個人嘅份量嘅話咧，呢2樣嘢要最細份都已經夠飽㗎啦，就喺前邊咁，同埋仲有三和美食腸粉都係唔錯嘅。炭佬雞煲呢個我哋試過啦，都幾好嘅嚇。咁啊仲有啦，呢個三和美食就食腸粉嘅啦，係呢種傳統嘅布拉腸嚟嘅嚇。係啊，好凍。仲往前行轉咗就係西華路市場啦，咁我哋入去行下買下餸。邊有咁早開門啊？後生仔鋪冇咁早開門啫，邊個嚟食得㗎？
係咪？人哋琴晚開到夜晚2點，你又唔知嘅啫，係咪？係啊，終於出太陽啦！你喺前邊霉咗、潮濕咗幾日，嗰啲褲晾住又喺度唔乾，依家咧就出熱頭啦。洗衫會有排嗯，有啲太陽咁咪好咯。我哋喺呢度入去啦，好嘛？定喺前邊入去？呢度入去啦。我講完啲後生仔嘅鋪頭啦嚇，嗱呢度咧有一間開咗門啦，就係藤原生鮮。一樣係咁多人排隊，咁凄涼嘅啦嚇！呢度啊，你啦咁嘅喎，其他嗱先頭你哋見到嗰啲都未開門啦，我真係唔明啊！我揾日有機會一定要試下先啦，係咪真係好食到咁交關嘅咧？因為我之前食過啲唔好嘅，所以我對啲生鮮包印象不怎麼樣。再加埋要排隊咁你好難噶嘛，排咁耐隊就係為咗生鮮包，我又唔係遊客。旺咗好多，旺咗好多，比起以前，比起以前，晚黑仲誇張。我哋好少晚黑嚟。嗰啲翻工嗰啲全部走晒嚟食飯。佢每個時段都有每個時段嘅熱鬧啊嘛，又有居民，係啊，咯。朝頭早又有飲茶，飲完茶到中午啊，夜晚中午啊有人嚟喺度食飯，夜晚啊喺度飲奶茶，利口福。因為農曆新年咧有啲鋪頭可能未必開門㗎。買定啲農曆新年嗰陣有得食啊嘛，送禮又得，自用又得，有臘腸啊邊度？邊度？誒，梗係咁啦，係嘛？1500蚊係咩啊？哦，一斤95蚊一兩啊！至於呢邊咧就全部都係賣緊走雞檔嗰啲嘢啦嚇。甚至乎我見到啦，已經有碌柚葉有得賣。咁我哋仲好傳統嘅，因為而家有啊嘛。咁咧過年嘅時候咧，就要攞啲碌柚葉洗一隻手，同埋攞嚟抹下個神台，煲水啊，煲完水咁樣咯。即係去咗啲煤氣咁啊，唔係 gas 個煤氣喎嚇，係煤氣嘅。嚟呢邊就已經有見到有蝴蝶蘭，呢隻色真係沉啲，同埋朵花唔算大，又有啦哦，呢度朵花就大啲。快1碗50塊2盤，沒有壓花都可以的。這個沒壓花。啊！市場熱鬧啊！朝頭早西華路市場熱鬧，我哋好少會朝頭早嚟西華路市場啊嚇。腸又有啦，番薯乾又有啦。上次買10蚊一包，好食。咁同埋咧嗰啲煎堆嘅有啲一包包嘅，呢啲就拜神多，好少人會再食煎堆嘅。至於呢度咧就全部掛滿嗰啲福字啊、財神啊、迎春啊、出入平安咁咯。價錢唔貴啊，譬如好似呢啲揮春咁啊，15蚊一張。呢度咧全部都擺滿蘭花啊，蝴蝶蘭勁喎。或者呢邊咧新年大吉，呢啲吉咧係大粒啲㗎嚇，68蚊一盤，即係好似遲啲仲可以攞嚟食咁咯喎。咁啊牛雜牛腦呢個又係好好食嘅。嚟市場行下咧就係西華路附近街坊市民最愛的一個活動嚟㗎啦！啊，呢度要好擁擠啊，嗰種感覺先開心嘅。菊花啦，富貴菊啊，起個名幾好啊！又或者呢啲蘭花啦，一粒粒嘅，見啊粟米啦，同埋仲有呢啲樹仔頭啊，我會叫做造型咧，整落魚缸又得啦。咁同埋咧，因為即係真係差唔多過年啦，咁咧要拜神噶嘛，有啲燒臘咧就要買定噶啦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度咁樣樣啦。咁啊，同埋咧都係有個管理人員咧看住啊。咁但係咧就呢邊係歸佢哋管，
呢邊就唔歸佢哋管嘅，全部都擺滿水果檔啦，5蚊3斤嘅香蕉啦，仲有呢個乜嘢啊？士多啤梨又有啦，進口嘅桃子啊，19蚊8一斤啦，提子啦，哇！仲有呢啲叫咩蘭啊？我都唔記得啦。大花蕙蘭係啦，我記得啦。大花蕙蘭以及全部都係年桔嘅。早買就會貴啲，但係咧選擇就多啲，揀棵靚嘅。晏咗咧就梗係自然會平啲噶啦，但係選擇少咯。咁如果你去到年30晚嚟揀嘅話，仲平添，但係咧就貨尾咯。咁所以咧，通常買桔啊、買花呢啲都係早買就貴啲嚇。除咗蘭花以外咧，就有豬籠草啊！咁咧點解可以做得咁平？其實而家佢哋打包嘅技術好勁啊，可以擺喺紙箱度運到嚟零售點，咁價格咪自然平咯。如果以前靠攞個大貨車咁樣逐下逐棵送咧，邊係買到咁平啦？不過前邊呢度仲喺度揀緊啲水果啊，唔知買蘋果啊，係過年拜神啊要買蘋果。蘋果邊個？4幾又唔貴，4蚊幾唔貴，4蚊半。阿克蘇冰糖心9蚊嘅，呢個蘋果幾好食。係嘛？不過我中意蛇果咁硬，已經硬。原來有老細咧係新疆人嚟㗎，咁咧帶埋個囡女出嚟賣蘋果添。蘋果咧，大家睇唔知睇唔睇到嗰個箱啊？冰糖心咧就係咁解嘅啦，佢打橫切啦嚇，唔好打棟切喎，係會有呢一種花紋㗎。咁啊，佢個糖心特別甜嘅，咁樣噶噃嚇，幾好啊！冇好多蠟，有啲好多蠟咧唔掂。呢啲食又好，拜下神又得。拜神係要紅啲，真係好開心喎！個老細係新疆嚟嘅，咁佢咧就可能唔係好懂呢個風土人情係一陣時點，佢連收錢嗰個碼都冇擺喺度，咁啊跟住嗰位男士新疆爸爸同個女走咗嚟呢邊唔知去洗手間吧，我斷估㗎咋嚇，咁啊跟住而家先翻嚟又冇收款二維碼，又要收現金，跟住又叫隔離檔攞個二維碼過嚟收錢，咦總之亂，但係咧好開心，係啊嗰個男人講廣州話個隔離檔嘅二維碼，咁佢哋自己計數啦，事實上就係又平又靚係真嘅嚇。如果唔係都冇咁多叔叔阿伯圍住啦，俾現金都要飽，靚啦，係。燒豬嚟嘅喎。至於呢度咧就擺滿一隻燒豬啊，幾震撼！1、2、3、4，4隻燒豬，哇！全部都係燒豬，呢度今日啲貨嚟嘅。咁啊就係呢一檔啦嚇，呢一檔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話要嚟呢檔買咧？啱啱開咗第一隻。嗰啲燒豬就係咁，要買啲翻去咧，咁新鮮送到嚟，又唔係好肥喎，有啲好肥驚啊！呢啲脆啊！除咗燒豬以外咧，雞啊、豉油雞啊都好好食嘅，我哋成日買，價錢又唔貴喎咧。嗱呢度蜜汁叉燒28蚊嘅，仲有咩啊？太爺雞又有嘅喎，四川太爺雞貴啲啊！39，最抵食燒肉，係19蚊8，呢就係呢堆啊，19蚊8啫。咁我仲有呢啲抽好真空嘅喎，手撕豬手咁嘅，哇，都68蚊一包喎。好處咧，我哋又睇咗好耐，可以慢慢揀，又要考慮埋個女中意食咩，最終決定係食燒排骨，咁啊33蚊一斤。啊，好啊！呢嚿睇啱咗呢嚿嚇，就係呢個啦，正啊，18蚊半喎，嗰嚿燒排骨就係掛住喺上邊嗰嚿。到行市場時間啦喎，上唔上樓上？上樓上啦！哇，你嗰啲羊肉掛到幾犀利，真係誇張啊！哇，成條路都係啊！近期啲牛肉平咗啊！豬肉平啊，固然牛肉都平咗好多。呢個係新鮮羊肉，哇！羊排啊，
咁嘅色水嘅咧嚇，定係牛肉嚟嘅？誒，嗰度係寫住羊肉啊，係咯，呢個牛肉嚟噶嘛，幾靚喎老細。65蚊牛展，肥牛68。冇平到啊你？冇平到。落嚟我哋上樓上呢度再睇下有咩買。老婆就話想買啲蔬菜嘅，因為事情係咁嘅。再過多1-2日咧，我哋就會去深圳同埋香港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係唔會買太多噶嚇。琴日已經買咗娃娃菜，再買少少就夠噶啦。唔錯係嘛？好啊。呢度賣幾錢斤啊？生菜又得喎，西洋菜3蚊呢度賣。哦，咁大把西洋菜，係啊！呢啲回南天食西洋菜係最啱嘅。好好食啊！琴日先食過，今日再食。呢度就係市場嘅2樓啦。咁啊，好潮濕啊，因為回南天，大家睇下個地面就知啊。咁啊，廣州啲天氣都係咁噶啦嚇。今日咧，大家見到我着短袖都得嘅，早排凍到不得之了。有菜心啦，寧夏菜心啦。呢啲係3蚊半，有薯仔2蚊，都係順便上嚟買下，同埋老婆買到佢最想買嘅蘋果嘅啫。咁至於嗰個燒排骨咧，係女兒中午的午餐。今日咧，我哋上到嚟西華路市場2樓呢度啊，咁發現都多人嘅。以往咧，我哋晏晝嚟到咧，上到嚟2樓已經冇乜人，好多人咧都喺下邊嗰啲走鬼檔嗰度買嘅。今日多啲人上嚟樓上咯。因為咧臨近歲晚啊，咁咧越嚟越多街坊市民啊過嚟買定啲嘢過年啊嘛，咁咧係熱鬧嘅。朝頭早，尤其朝頭早，因為夜晚咧通常都係啲收工客，唔係好熱鬧嘅啫。仲賣緊魚啊，咩魚啊？好熱鬧咁喎，劏緊魚，係鯽魚，攞嚟打火鍋啊！今日咁熱，仲使打火鍋？但係所以大家見到咧，街上嘅市民咧，着衫係着到亂晒，有啲要着羽絨啦，係啊，我係着緊短袖嘅。咁啊，有啲係着翻件風衣啊，咁啊得㗎啦。前面個哥記着羽絨，因為要開電動自行車咧，凍嘅。嚟到呢度又最熱鬧一條街，對面嗰啲豬肉哇咁多人買嘅喎，見下排晒隊咁嘅喎。晏晝啊賣燒臘，到依家啊賣豬肉，我唔係燒臘檔去咗前邊啊，法坤燒豬去咗前邊，一樣都係咁樣排隊嘅。似乎咧呢啲盤菜咧賣到嚟市場㗎，鮑參翅肚啊，咁一盒盒嗰種咧，即係一德路見到嗰種啊，越嚟越多。仲有好多揮春啦、福字啦，一應俱全，越嚟越多㗎啦。因為咧，仲有1個星期就過年啦，最後1個星期啦，倒數啦。又買咗好多白雲區美食，呢個賣風鈴老闆娘咧，其實嚟自白雲區嘅嚇。右邊嗰度咧，仲有個賣圓仔嘅添，呢度啊賣嗰啲乾糕圓仔啊，跟住仲有清遠雞添。咧我哋就嚟翻到呢度買瀨粉嘅呢度啦，呢度叫做司馬坊啊，叫大興街咁啊。其實咧就喺第一樽嘅，通常我哋會叫第一樽瀨粉喎。咁啊，其實就喺呢度啊，應該叫做合興小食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個名啦嚇。前邊嘅
我啲記憶力咧都仲喺度啊！合興小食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買份細份嘅俾佢係嘛？啊大份咯。大份啦，俾個女食嘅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就係咁嘅啦，我哋一翻去就即食就 O K 嘅，但係咧瀨粉不適宜擺太耐啊，因為佢會出水嘅。咁啊，好嘢係食新鮮啦嚇，就係呢度正宗傳統瀨粉王。咁至於喺呢度出翻去咧，就係東風路啦，東風西路啊。呢份咧就係個瀨粉啦，嗱我唔打開啦，超大份9蚊。再嚟咧就有呢個燒排骨，呢個要翻去哇，好正！加熱排骨係嘛？咁啊佢因為物質多啊，所以咧佢擎住好正常㗎嚇。係應該買個燒鵝髀先頭，我哋都考慮咗糾結咗好耐嘅，應該要買個燒鵝髀加落個瀨粉度咁就完美。不過咧同東莞燒鵝瀨係兩回事嚟㗎，東莞瀨粉係米粉咁㗎嚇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各位觀眾 share 呢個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嚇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